你知唔知喺香港維港北岸有個花園，唔單止可以飽覽無敵海景，仲刻住成個城市嘅歲月變遷？呢個就係尖沙咀海濱花園啦。呢片海濱區域嘅變遷始於20世紀初，早年係貨船停泊嘅碼頭同倉庫區，隨住香港嘅發展，逐步改造成供市民休息嘅海濱空間，而家已經成為香港最具代表性嘅地標之一。花園沿住維多利亞港連連開，核心亮點就數星光大道，地面上嵌住8位影視明星嘅手印同簽名，李小龍、梅艷芳等巨星嘅銅像更加係打卡聖地，見證住香港影視業嘅輝煌。隔離嘅觀景長廊係觀賞維港夜景嘅絕佳位置，每晚幻彩詠香江燈光秀上演嘅時候，高樓光影同海面倒影互相輝映，靚到唔捨得走。除此之外，花園入面仲散落住舊碼頭遺跡、鐘樓等歷史元素，喺入面漫步，唔單止可以感受海風拂面嘅新意，仲可以讀懂維港畔嘅時光故事。